嚟，你就想上車，你就唔啱啊！我咩唔啱啊？我要等一等我，你等嘅啫。你唔好上車，你應該喺個站等個老婆，等你走埋先上車。邊個叫你走上車咧？你揸巴士你就唔啱啊！我咩唔啱啊？我覺得我啱晒。你啱未啊？我肯定我走緊，其實等一等咁你話唔得？梗係唔得啦，等10分鐘揸車啦！你點解你揸巴士啊？如果你揸巴士係會死人啊嘛！佢又中意報警，咪都報警啦。咁都冇辦法報警啊！你老婆肯走路走埋你啊！你車到你咯喎！我一定會等喎。我揸到等落巴士，我一定要等，唔會有咁嘅嘢啊！你老婆仲走緊嚟，咁多餐廳嗰度走緊嚟。咩餐廳但我緊樓梯㗎。樓梯又我望住啦，我睇住，我喺度睇住啦。你就應該冇辦法啫，佢中意報都冇辦法㗎。揸巴士啊！你真係你㗎，我都唔睇得咩巴士啊！揸九龍巴士揸呢條線嘅，揸呢條線就唔交啦。係咪死晒啊？唔係㗎，嗱，我冇話你死啊！唔係啊，我冇擠嘅，佢中意報都唔關我事啊。我唔係鬧佢，我唔該你等陣啫，咁樣等。你鬧人啦，阿叔你。我話唔該你等陣，我頭一句就係咁樣講。你但係你嘅語氣唔係。唔係唔該你等陣咯，就係咁樣講咯。咁咪就咁咪你咁樣咩語氣唔啱？等陣。碌佢隻眼。我話唔該你等陣就咁樣唔啱。人哋俾你上車咯，今日。佢一定話我上緊㗎，我上緊車。咁咪咯，你俾你上咗咯。但係碌大隻眼咁鬧人。睇唔到根本你可以行，你可以行啫。做人咧，騷擾佢，騷擾佢啊！邊個騷擾佢？你揸巴士揸車啊！你咪騷擾人啦！騷擾佢，你騷擾自己。架車係唔可以講大車講嘢啊，係咪可以講嘢？巴士啊！你唔好做車嗰時啊！佢呢啲又害死人啦！中途停車，交通意外就係呢啲嘅，知唔知啊？就係你啊！如果你唔係揸巴士啊，你唔係揸巴士啦。佢知道我做可以等佢啦。佢都知嘛，啲車間啲人嚟嘅。好啦，大家安靜，大家好好啊，可以打即係講翻落個落班全部啦，喺度落班喺度落班我有73年香港嘅結果啊！佢哋有揸巴士，不顧乘客安全啊！嗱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啲有冇話俾你聽？